新界西丁的聯賽杯決賽，聯賽亞軍男三的賽方在一隊八三的平壤。哇！呢下李向倫施捨，哇！呢位李向倫係現時亞洲 B 級教練嚟嘅，相當之犀利，前排亦都球員，今場相當搶嘅。呢下埋去七號張文俊俾過去，李向倫右路發爛，硬射一個地方埋去。 腳影都捉你唔到啊！1-0啦，彩鳳行正路就會係略略弱一點嘅。平羅都算係喺新界區有啲實力㗎，台面上應該彩鳳行留低少少，但係今場彩鳳行踢到鳥飛咁滯啊！成班飛馬係咁搶，平羅控球再得，呢下俾得你啦！ 杜禮文之高波，陳家俊即刻埋去買到去輕輕彈一彈個波，送入門，1-1。呢下真係要讚一讚杜禮文呢下，俾個高波相當靚，望翻得眼鏡啦。左邊，咁都唔好啊，第一腳彈落去咁追危險地帶，陳家俊都唔理三七下一彈一彈入去個龍門度睇下入唔入到。 真係俾佢搞到1-1追翻打和，好踢好多啦！哇！呢球嚴明聰好彩頂一下，如果唔係後面七號仔張文俊已經可以送個波網啊，有龍頭槌。哇！又嚟啦，好搶啊！哇！李亨亮世界級射門，咁少嘅角度都俾你射翻我，近處死角位真係～ 呢位前輩係得球嘅，好到地老啊！再睇翻萬應，平攞呢下俾落去，冇型波啊！呢、這個球員七號仔唔理三隻啊，蔡福海啊，張文俊俾落去，幾場即刻射個死角位，救都冇得救。哇！又係啦，呢場波相當搶勁。 張文俊七號仔同埋你兩個，基本上佢兩個喺前面搞曬啦。又係啊，又係兩個，慢慢先。呢下俾落去，哇！左腳都試下你啊！睇下你有冇料。嚟啦，平哥。今場波平朗係控球在腳比較多嘅，但係呢波全部唔入肉。右路出埋嚟，俾柱如果張文俊走埋去呢球。 可以拋嚟到3-1啦！嚟睇下李尚點搞啦，呢下罰球，地波中龍門嘅，不過有人救空門，又嚟啦！平板極力反抗，唉，不過自己全失波多，又嚟慢慢聲啊！哇，睇下，成班，哇！李尚真係呢下右路，柱都射斷你，我講隻手。 隔離場嘈冤媽咪嘈緊交喎，有問下你老豆老母啊嗰啲咁嘅嘢，嘈住曬成個鏡頭啦。望下先，中冠又係啲下射波，好彩平朗龍門伸手敏捷，輕輕拍出啫。一隻腳，哇！仲解呀咁危險，哇！俾人搶翻啦，慳佢窿，叫你一腳。戴志明呢下單刀入唔到，即刻冇射，哇！蔡少麟啊，隊友坐住個波即刻。 过空门，好彩有你啊！呢下睇落去已经输咗，又嚟中冠日俾翻出嚟，诶俾入去，哇！戴志明呢下飞身铲入去龙门都系相当靓，但系就系差步，就系差步，快快快，俾个反击即刻右路。 冇人，掟出嚟，冇人，俾佢左边咧，左边有人跟晒，唔搞到自己射射，门前捉鸡，搞唔掂，哇，好冷静，仲喺下面差人平朗，平朗个波，全个波嘅质素真系弱啲啊，今场波，哇，慢声啊，蔡凤凰今场踢到晓飞嘅成班球员，个个都相当有拼劲，有热血，呢下自己射得，哇，仲俾落去，太迟啦，蔡少麟个传家，最终。